好啦，咁都睇睇呢個同學嘅設計圖啦。咁都係真係呢，左手邊嗰個呢應該畫好晒添噶啦。好，我哋睇睇先，係啦。咁呢就呢條線應該呢一段啊唔要嘅，咁點呢？我哋修剪咗佢咯，係啦。呢邊又係啦，喺撳錯掣，揀呢條搞掂。好，跟住呢，就上邊啦，但係咦我嫌佢真係矮咗啲喎，高翻少少，要少少，因為呢個會冇咗啊，冇咗呢度得翻呢一度，而呢一度有個圓形，個圓形又唔係好大，嗯嗯，同埋我度一度先，係啊，啱啱執咗少少咋，係啊，都啲咁堆堆啊，所以其實呢個圓形呢，好老實真係細咗啲，係細咗啲。咁即係整體都細咗，咁點呢？拉高啲咯，一係拉高啲咯，係啦。咁我揀晒佢先，揀咗要嗰啲先。咁呢個唔要，呢啲唔放大得嘅吓，呢啲就唔放大得，放大咗就唔啱尺寸噶啦。嗱，其他啲就可以放大啦。咁拉高啲啦，不如咁就縮放，咁我哋放喺呢度有個中間位，撳咗之後就縮放呢。嗱，我哋就調翻轉嗱，刪除無條件呢個唔好啦。咁如果撳咗呢個角向同性縮放呢，佢就會又拉橫又拉高嘅。咁拉高呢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唔係拉橫就唔係咁好啊。咁所以我哋唔好剔。然之後呢個 X 呢 X 係代表打橫嘅，佢就唔好變 X 唔好變 Y 入邊咁啊，變大少少1.5倍都得，咁樣去做睇下得唔得？咦，好似核突，好似話1.5好似唔係咁好啊，係嘛？OK，咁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1.5唔係咁好，好咁揀埋呢個就唔揀中間嗰個，咁啊可能1.4或者1.3啊，我哋試嘅啫，嗱我都係試嘅啫。咦，同埋好似有重疊線喎。好唔緊要，我哋陣間至刪除佢，一樣放喺呢度，然之後1.3，1.3係啦，係好啲啲啦。不過就圓形就唔係變咗圓形咯喎，但係就唔需要嘥咁多功夫，因為就如果我圓形變即係淨係個圓形放大呢，好大機會呢就要重新畫過晒呢幾條線段啦。咁啊高咗啲啦，但係唔係喎，都係唔得喎，因為都係呢高咗之後呢，硬係呢都係仲係呢個圓形都係高冇闊度嘅喎，可能都要闊少少。都要闊少少，咁點闊少少呢？我哋還原翻先，嗱，撳翻還原啦，再嚟。咁今次呢，就連打橫都要改少少，但係呢，打橫嗰個呢，我就建議呢，就唔好咁放到咁大，係啦。咁不如試下全個都放到1.幾倍咯，試下全個咯，好，全個。1.2啊，係啦，咁樣就兩個1.2，唔係11.2啊，1.2，OK。好嗱，咁你拉大咗之後呢，咦，咁就真係靚好多咯喎，係啦，係啦，咁 OK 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變咗呢，有啲線係要延長翻佢啦，譬如呢個啦，呢個啦。咁呢度原來有條多餘線喺度，不過而家唔要啦。咁我哋試下呢，延長佢睇下去唔去到嗰位先。誒，我又覺得
唔好睇，因為點解呢？啱啱好擲住一邊半，直接將呢條線移過嚟呢度位會好啲，移去呢個角位啊會好啲啊，一樣會去翻頭先嗰個動作，移翻個角位好少少。OK，咁呢度又長咗啊，修剪翻先。呢個啊長咗啊，我修剪翻先。好，搞掂。咁然之後呢，呢個我唔改啦。咁可能就移動啊，唔係改咗個角度啊。咁我撳住佢移個，唔得，爭少少黐埋佢，得搞掂。呢個都係啦。撳住條線，撳住藍色嗰點一陣，拉開出嚟放手，再去翻個目的地，再目的地個點度撳多下，搞掂。咁啊 OK 啦，咁啊應該夠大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夠大呢，我哋就可以做呢個動作啦，就刪除翻呢啲線啦。然之後將呢個圖，唔好揀咁多啦，都係咁樣算，咁樣會快啲，又唔會揀多，又唔會減少。OK，搞掂。好，咁啊揀晒啦喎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就移動複製，就用翻佢個對應點嚟做。咩叫對應點呢？你睇住我就知啦。咁啊，譬如呢，我揀呢點，呢幅圖嘅呢一點呢，對應翻呢右手邊嗰幅圖嘅呢一點喎，咁啊撳咗佢保留，咁就完全將佢呢就複製過嚟。好，然之後呢，係啦，我就會發現呢，呢一度呢就出現咗少啲問題啦。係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啊，好在有個即係仲有啲圓形嘅位置啊。如果唔係中間呢啲位唔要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修剪咗呢啲突出嚟嘅線段先，然中間呢啲位呢，我哋唔要啊。咁我又再修剪佢，修剪佢，修剪佢。咁呢度中間呢啲線呢，唔要噶啦。咁不過唔要咗呢條又唔要啊，不過呢條唔要就阻住咗。我哋要修剪佢，其實一、二係啦，冇咗。咁呢度又呢度係啦，搞掂。咁呢度就照收啦，照收啦。一、二咁搞掂。咁啊冇咗呢段咯，咁點算啊？反射複製過呢條線過去咯，中間搞掂，係啦，揾中間就搞掂啦。咁然之後仲有個問題出現嘅，如果我揀呢個部分，咁啊揀呢兩條線都冇啊，揀呢條線就得啦，唔得啦，咁啊上邊咪多咗咯。咁即係話我哋要將呢條直線呢分成為3部分，咁點呢？我哋修剪咗佢先，然之後呢就用2點呢去補翻佢。OK， 得唔得？呢度又係成條線唔要，咁呢一條呢度3條線啊，橫掂都畫咗啦。咁又係揾翻個中間點，呢個中間啦。然之後嗱，特登設計到呢，你可以揾到個中間位嘅，你好容易揾到個中間位嘅。如果唔係你擺位擺得唔好呢，其實你睇唔到嘅。好，咁你應該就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即係畫好晒啦，應該。咁你放大少少啦，幾得意噶呢個，唔錯嘅。好，如果冇問題呢，就儲存佢，就交嚟俾我就得啦。